生活中唔可以缺少嘅10樣事物。咁呢個好明顯係喺其他人嗰度抄翻嚟嘅一個拍片嘅 idea 啦。咁就事不宜遲，入正題先啊。第10名啦，鞋啊。冇錯，係一對鞋。我唔係一個會認真收藏或者特別記住啲鞋嘅型號嗰啲名嘅人啦，但係我會話一對着得舒適嘅鞋係好重要。咁呢對就陪咗我差唔多3年，到而家都係有啲線頭露咗出嚟啦，可能有啲膠水甩甩地咁樣，但係十分之舒適嘅一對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我買過咁多對鞋入邊，呢對係我覺得最舒適嘅一對嘅。冇錯，就係咁，呢個就係我嘅第10名。第9名就係呢隻錶啊。咁呢隻就唔係啲咩特別貴嘢嚟嘅，係一隻機芯係精工啦，個機殼啊錶面好似都我唔係好識啦。有人可能即係熟錶嗰啲可能會知佢係咩料或者係咩型號啊嗰啲嗶哩吧啦嗰啲嘢啦。咁錶帶都係一啲人哋送嘅啫，唔係啲咩特別貴嘢。但係我會話呢隻錶好重要，因為即係我唔會即係我養成咗個習慣係有咩事即係我想睇時間咧，我唔會攞電話出嚟，而係舉起隻手咁就得啦。咁同埋呢隻錶都係第一隻自己親手組裝嘅錶，即係 I mean 唔係每個齒輪都係自己裝落去啦，但係即係個機芯啦、個錶面啦、時針、分針同埋秒針呢個圓形我唔知咩料，同埋有一個殼都係自己砌，連埋呢個鈕啊，即係用嚟上鏈同埋校時間嗰嘢都係自己冚落去嘅。咁我覺得都即係有相當嘅紀念價值啦，係啦，大概就係咁。咁呢個就係第9名啦。咁第8名呢，就係呢條頭巾。咁點解係頭巾呢？咁好明顯我有長頭髮啦。咁有陣時可能食飯啊，即係會咬頭髮啊，咁所以我會咁樣箍起啲頭啦，咁就好明顯露咗個額頭出嚟啦，咁樣就方便啲啦。同埋以前我有打波嘅，咁打波都係靠呢條嘢綁起啲頭髮，即係如果唔係啲頭髮飛嚟飛去咧，我完全望唔到，睇唔到路，咁樣就冇咗佢會好唔會話好辛苦嘅，但係有啲位好唔方便咯，即係例如日常需要做到手工啊，即係例如耷低頭，我唔知。即係例如整手工啊、整皮啊、做乜都好啦，箍住個頭會方便啲咯，即係冇咁易遮擋自己嘅視線同埋食到啲頭髮，大概就係咁。好啦，第7名，頓就係呢部電腦啦。呢部係一部 HP 嘅 Omen 16啦，係一部電競，我唔知點叫佢啦，電競電腦啦可能，但係我係唔用佢哋打機嘅，即係我打機我係用翻 desktop 嘅。咁呢個係用嚟做啲咩呢？即係我平時影相之後會執相啦，或者有啲位我用嚟剪片啦，甚至乎係有啲音樂創作啊，我都會喺呢部電腦上面完成嘅。咁大概就係咁。同埋始終一部 laptop 呢，你可以帶出街嘛， desktop 冇理由成日攞住部主機周圍走咁樣，就方便少少啦，係啦。咁就陪咗我2年多啲啦，係幫助我完成我個大學生涯嘅一部電腦啊。第6名，第6名就係呢部 MIDI 琴啦，佢係一個61鍵嘅 MIDI controller 嚟嘅，咁佢就有呢啲 jump pad 啊，同埋有啲 fader 喺度啦。咁我以前我會買佢嘅原因係因為之前我讀 high dip 嗰陣時咧，有一堂係教整歌，咁整完之後我發覺幾有趣，咁我就代入咗呢個整歌嘅深坑啦。咁嗰陣時學校係一部我唔知幾多 key 啊，總之係一個好細部嘅 MIDI controller 啦。咁我就見到咦，同一個牌子原來有個61鍵嘅版本喎，咁我就索性買咗一部琴翻嚟。咁我係唔識彈琴嘅，我用佢主要係用嚟控制我嗰個 software 啦，即係整嗰啲例如 fader 啊，或者用個 drum pad 嚟揼嗰啲鼓啊嗰啲嘢，係咯，大概係咁。我會話呢部琴都功能幾齊全嘅，但係即係近排就好似冇乜點用佢啦。我咁講唔係代表佢唔重要啊，即係佢係如果冇呢部琴嘅話，我就唔會繼續學整歌，然之後嗶哩吧啦嗰啲嘢啦。咁同埋我想講佢嘅兼容性都幾高嘅，即係例如啱啱開始我係用緊 Ableton Live 11啦，咁就跟個 keyboard 送嘅個 software， 然之後我就轉咗做 FL Studio。FL Studio 咧佢就好似用唔到啲 fader 啊或者 drum pad 嗰啲，但係61個掣都即係 keep 住彈到琴啦。未來可能嘗試學下鋼琴咁樣，唔知點樣運用呢部琴啦。然之後就係第5名啊，第5名就係呢部相機，呢部係 Canon EOS 嘅 R8啦。開頭係得個24到50嘅 kit lens 嘅啫，咁但係我發覺唔係好啱用，咁就前排換咗支鏡，就係呢個28到70 f2.8 嘅鏡頭啦。我唔記得咗佢全名係啲咩，因為都係嗰句啦，我唔係嗰啲會記住嗰啲咩型號、咩產品編號嗰啲人嚟嘅。咁我發覺28到70都幾萬用，同埋呢部機係繼 laptop 之後另一樣陪我度過呢個大學生涯嘅一樣嘢啦。我嘅畢業作品都係靠佢嚟拍嘅。你可能喺我 channel 見到啲舊3條片左右，你會見到一條叫做《圖利金字塔》嘅微電影啊，冇錯就係呢部機拍。咁當然啦，都唔止嗰部相機，即係入邊我話第5名係唔係淨係相機咯，而係攝影呢樣嘢啦。即係例如呢部機啦，呢部機就好明顯係早過 R8買噶啦，就係一部 Sony 嘅 Alpha 5100，都陪咗我差唔
多10年左右啦。咁然之後，例如有啲得意嘅相機相關嘅嘢，例如呢部 Camera 都好，我都係因為中意攝影所以先買佢啦，而唔係因為見到人買我就買。即係例如嗰啲咩盲盒嗰啲Labubu啊，定唔知咩嗰啲領興啊，冇錯就係咁。好，第4名，可能有人見到呢個袋就知道佢係咩嚟，佢就係一部 PS Vita。我會話 PS Vita 係一部相當之屈機嘅掌上型遊戲機。冇錯，因為佢嘅功能都我會話相當強大啦，同埋尤其是而家多咗嗰啲叫咩啊 Homebrew 啊，咁佢就變到自由度好高啦。咁可惜嘅係 Sony 好似就已經唔支援呢部嘢啦。我唔係好記得佢嗰啲仲有冇嗰啲線上支援嗰啲咩線上儲存服務，但係我會話以一部掌上型遊戲機嚟講呢，佢係絕對屌打 Switch 啊，冇錯。因為你諗下，Switch 係咁大部，但係佢又即係你諗下電話咁細部，佢打機冇問題。你 Switch 咁大部，你同我講佢上 HD 而家30 FPS 有冇記錯啊？定唔知60？即係唔知有定冇？咁大部機，我覺得好反智咯。我相信有好多人買佢都係擺喺屋企當主機用咯。平價版嘅 Xbox 或者係 PlayStation 咁樣。好 ，anyway off topic。講前3之前，我有5個 honorable mention 嘅。首先啦，就係呢本簿。呢本簿就差唔多中學嗰陣時陪我陪到而家，佢真係好方便啦。即係例如有啲咩拍片 idea， 例如今次嘅拍片內容都係寫咗喺呢本簿入邊啦。同埋有陣時有啲位用唔到電話，無聊得滯，我都會用本簿嚟畫畫嘅。第二樣就係呢條頸鏈啦。呢條頸鏈印象中係唔知小學邊條友送俾我嘅，唔係好親密嘅人啦。但係就近排揾翻出嚟戴，咁我當佢係一個 lucky charm 咁樣戴住佢啦。第3項蘇跑，蘇跑係我會話每個男士應該都會有一個啦，就算係出國旅行我都會帶佢嘅，即係貪佢夠細夠方便易用咁樣啦。然之後就係唔同各式各樣嘅卡片啊，咁主要係 Pokemon 啦。識我嘅人就會知我其實好中意依背啦。咁最後一個 honorable mention 就係呢個袋啦。呢個袋咧都係一份禮物嚟嘅。咁主要平時出街如果要用到 laptop 嘅話咧，靠晒佢。我塞部電腦落去，我擺埋個火牛落去，擺埋個 mouse 落去，仲有位剩，我可以擺多部相機落去添嘅。咁當然啦，會好重啦。大概就係咁啊。好啦，咁嚟到頭3名啦。咁第3名就係呢支筆。咁呢支係一支電繪筆啦，係邊電繪版嘅筆啦。因為我係一個都相當之中意畫畫嘅人嚟嘅。咁平時冇嘢做，除咗打機之外，我就係畫畫啦。冇記錯係開箱板燈嗰條片，我有講到其實我係有畫畫啦。咁就係之前 show 俾你睇個 mon 啊，就係蛙冚嘅，唔知邊個型號。咁冇咗佢嘅話，我估會悶到死啦嚇。大概就係咁。第2名就係一部 CD 機，咁當然除咗 CD 之外，主要係音樂啦。冇咗音樂，同樣地啦，都係會悶死啦。我就成日都儲 CD 嘅，即係 I mean 唔係成日啦，即係例如有啲歌手或者組合嘅 album 出咗，我中意聽，我會買 CD 嚟聽嘅。講下自己有邊啲啦 ，Harry Styles 嘅 Harry's House 啦，係一隻都幾獨特嘅 album 嚟嘅，即係佢啲歌全部都好有趣啦。啲曲風我唔識點形容啦，好聽啦。然之後係 Spandau Ballet 啦，我唔知有冇讀錯佢個名啦，有嘅話原諒我。有3隻 CD 嘅。咁我買佢嘅原因係因為第15首啊，Gold啊，前排 IG 好興嘅一首 meme 嘅音樂。如果你哋有留意開外國嘅 meme，可能知我講啲咩。The Batman 嘅 OST，Kendrick Lamar 嘅 GNX，Jamie 嘅 Traveling Without Moving，Radiohead 嘅 Kid Anisha，唔知有冇讀錯。Eminem 嘅 The Death of Slim Shady 啊，Charlie Puth 嘅 Charlie 啦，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啊。I mean 唔係最重要，我最中意嘅 Daft Punk 嘅1、2、3、4、5、6個 album 冇錯。咁首先就有 Human After All 同埋 Def Club 啦 ，Discovery 啦 ，Random Access Memories 啦，Random Access Memories 同埋有啲反光嘅 Random Access Memories。我會買3餅 Random Access Memories 嘅原因係因為有一個係原版啦，有一個係 Drumless Edition 啦，同埋一個係佢有啲應該係其他人 remix 定唔知 demo 啊，係咯。demo 咁嘅歌啦，所以我就作為半個死忠，我係一定會買晒佢嘅。同埋嚟緊會想睇下揾唔揾到買唔買到係佢 Tron Legacy 嘅 OST， 因為全部都係 Daft Punk 佢合作同 Disney 一齊出嘅一個 album， 類似啲咁嘅，但係周圍揾都好似揾唔到，咁睇下有冇機會買到啦。最後啊，最重要嘅就係我部電話，以前就用緊呢部 Samsung 嘅 A525G 啦，用到殘晒佢個底殼都開始甩出嚟。我係嗰種唔係必要就唔會換電話嘅人嚟嘅，咁就趁部 Samsung 開始壞壞地甩皮甩骨咁樣，我就試下換 iPhone 啦，睇下咩料啦。咁嚟緊可能會拍條片講下有啲咩唔習慣，或者我覺得佢整得好差嘅地方，我唔知啦嚇，我未諗到點樣拍佢啦。但係我會話，即係先唔講佢有啲咩缺陷，但係智能電話始終都係智能電話啦，即係啲
功能都係大同小異嘅啫。我會擺第一名嘅原因係因為即係你諗下而家智能電話真係好屈機喎，即係你中意可以睇片啦、聽歌啦、打機啦、覆 email 啦、send message 啦、計數啦、作 notes 啦、上網啦、作文啦、開 Excel 啦、執相啦、剪片啦、畫畫啦、整歌啦，仲有其他我數唔晒啦嚇。同埋即係始終係一個，即係我係一個千禧年代嘅人啦，我係經歷過冇智能電話嘅時代啦。咁以前嘅電話可以做啲咩咧？打電話 message、貪食蛇、Tetris 冇啦，諗唔到其他。應該有 email 嘅，但係係咧永遠就比唔上而家嘅智能電話啦。即係唔講而家啦，以前嗰啲都好屈機啦。即係10年前嘅電話都係一部智能電話嚟嘅喎，你諗清楚。即係以前嘅電話都可以用嚟聽歌，可以用嚟打機，可以用嚟睇片咁樣。我會話冇咗佢，我唔會即係好似電繪啊或者音樂咁樣悶到瞓着。但係冇咗佢會好唔方便。即係例如我想揾人嘅，我會即係唔通我俾1蚊去電話亭打電話，而家我又記唔住人哋電話號碼咯，Google Map 啦揾路啦，即係我而家唔會帶地圖出街啦，即係有邊個會帶地圖出街？而家呢個年代，同埋我起身第一件事唔係刷牙洗面而係攤喺張床嗰度碌半個鐘廢片先嘅，咁冇咗佢我應該十世都起唔到身啦，就大概係咁啊。以上就係生活中唔可以缺少嘅10樣事物，咁有啲咩 idea 想睇我拍或者想我做嘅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啦，咁除此之外就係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就係咁，我哋下次見，拜拜。